暈浪嘅症狀咧，主要都係個人咧，第一咧就覺得咧有啲暈嘅感覺啦，另外咧就會覺得作悶啦。如果再嚴重啲嗰啲咧，就直情嘔埋出嚟㗎啦。有啲人知道自己好容易會暈浪啊咁嘅情況咧，咁當嗰個船或者車喐緊嘅時候咧，我哋盡量咧就建議佢咧就望一啲比較遠嘅景物，同埋咧嗰個景物咧係本身係唔喐嘅。即係譬如好似一個島，佢有一個燈塔啊，或者係好遠，譬如有棵樹啊咁樣咧，都可以望住。咁到你過咗嗰個景物嘅時候咧，你隻眼咧又轉移去另外一個視點嗰度。